Hello， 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 Cat 3咁啊！大家而家見到啦，我錦標賽成績第3名啊，咁啊有個超級寶箱想同大家嚟開嘅，咁啊確定。咁我而家就呢個嘅軍用零件啦，直接踏入。就先軍用零件嘅第二星啊，咁啊有超級寶箱要開嘅，咁啊開啦。雷射、環石車、旋轉人，都仲係未有一啲。哇！呢個 OK 喎，呢個衝浪車 OK 喎，呢架符合我嘅標準啊！即係兩個武器一個嘅輔助工具，啱嗰個 OK， 啱嗰架300石唔要。OK， 咁啊開埋呢啲咁樣嘅每日寶箱啦，贊助商物品。呢個我睇錯嘢，兩個輔助工具。尖刺生命值工具箱 ，OK， 咁啊，再嚟開呢個3個皇冠嘅木箱啊，得木箱啫，係啦，咁啊開啦，升高器有軍用嘅升高器啦，而家 ，OK， 咁啊開晒啦，咁啊睇完廣告亦都有個額外嘅2星軍用木零件啦，咁啊睇埋廣告先再返嚟啦。開咗個旋轉人啦，唔錯嘅，係啦，2星嘅旋轉人咁啊，即刻嚟組裝下架車啦。咁啊，而家呢架車咧，諗緊要唔要 keep 住佢好，係啦。而家有2架，睇先，呢架係符合標準嘅呢架，係咯，呢架符合標準，呢2架都 OK。睇下先，要呢架，咁跟住車轆方面嘅話咧就。睇下先，咁樣係啦，睇下先啱啦。咁跟住嘅話，升高器就有個呢個咁嘅升高器啦。我驚佢唔夠長喎，佢升高器係咯，我驚唔夠長點算？咁跟住咧就呢個旋轉人，咁組裝翻之前嗰啲嘢先，跟住之後再調整。OK， 咁啊，睇下啦。旋轉人嘅話有1升級嘅，我記得。睇下先。呢度減5啊，咁啊升級埋，攞個呢個升級咗落去就應該 OK 啦。加多個呢個。OK，咁啊搞掂，補翻晒啦。咁啊跟住嘅話咧就。我哋試打場先，我想睇下佢升高器係咪托唔托得起人？托唔起喎，又打贏喎，咪再嚟多次先。如果係托唔起嘅話咧，我寧願換啦。呢個應該打唔過超高攻呢個人。呢個應該 OK 呢個，睇先。你真係托唔起人㗎，佢又咁啊！睇真係要換啦。呢架車OK 㗎，但係佢個輔助工具發揮唔到作用啊！我睇下仲冇其他車先。呢個咁啊，唯有換啦，冇辦法，換做加速器啦，向前，或者換做呢個啦。哇！我裝啲咩啊？睇先，火箭炮就加咗好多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睇先呢個加速器，呢個嘅反彈器有加成㗎。咁啊，火箭炮就100% 啊，攻擊力加。咁啊，只要我哋再將呢個生命力呢個再加埋落去嘅話，應該就 OK 啦。架車加多個一係 OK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即刻同大家嚟去打呢個錦標賽，咁啊開一個箱啦。嚟，希望呢架車可以喺呢個嘅軍用零件嘅2星嗰度揾到食啦。哇！咩事啊架車？奶咯！贏咗！
咩事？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喎！好勁喎！呢架車又雖然佢輔助攻發揮唔到任何作用啊，真係嘅喎。呢架車咧就打唔到我，太短啦，好短啊！哇！所向無敵啊！有1000幾公啊，真係超勁！多得佢嗰個加100% 嗰個嘢咧，真係加火箭炮真係加超多，超恐怖！哇！轉2下打死人，超勁喎！而家暫時贏咗10場啦，冇輸過。OK， 咁啊繼續啦。哇！佢2個加速器咩？What the？ 哇！黐線，啱啱嗰個，哇！呢個又勁嘅呢個。OK， 打贏咗12場啊，咁啊都唔係最高個。我哋而家再升下啲嘢先，係啦。睇下先，呢度有得升嘢啊。升呢個嘅有冇升旋轉人攻擊力啊？旋轉人嘅攻擊力好似冇喎。好似未到喎，睇下先。鬼鼠車嘅呢個係加速器調節特製 ，OK 噶嘛？加呢個嘅血量啦。睇下先，跟住再加攻力嘅話咧，就要加俾呢個嘅係有加攻力。要賣下嘢先得喎要。咁啊賣咁啲車啦，呢啲金屬嘅車比較廢嘅已經係。OK 咁啊賣咁啲嘅零件啦，咁啊升一升級啦。呢個嘅火箭炮應該要升嘅，火箭炮我睇下仲有冇啲再勁啲嘅火箭炮先，冇啦，暫時呢個最勁啊。咁啊升啦，升落去，我睇下個轉刃點樣先。應該唔使點升咯啩，呢個火箭炮都已經 OK 嘅。咁啊升一升個旋轉人啦，加82 OK。咁啊呢個都要加嘅，搞掂啦。咁啊再嚟同大家打錦標賽啦，將一啲打唔過嘅全部打低佢。都打唔過呢個人咯。OK， 打贏一個，咁啊，而家應該升咗上去第1名噶啦，靚波，呢個超恐怖呢個，我根本打唔爆佢真係，我即係超佢儲力儲完之後已經直接射死咗我根本冇得打佢，係啦，咁啊睇下先，最後再同大家嚟打埋10連勝佢啦，哇！哇！做咩事？啱啱自殺。OK， 咁啊，打到去10勝啦。今日最後測試下架車，測試埋架車，係啦。靚波。跟住呢個應該打得過，佢攻擊力唔係好高啫。哇，都好高下喎。咁啊呢個就 OK 嘅，我而家大部分嘅人都應該打得過啦。裝咗呢個嘅反彈器之後，佢將我火箭炮攻擊力加成100%，真係超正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個嘅巨塔車咧，佢都會加成噶嘛。火箭係啊，有啲火箭擺落巨塔車度都有加成噶嘛。未來我可能會玩巨塔車都唔定啊，不過巨塔車佢唔可以喐。但係佢機動性好差，咁啊凍喺度係咁嘅肥咯，同埋佢又高咧。如果啲炮咧裝喺上面打唔到人就喂，我已經扣到佢冇血噶咯喎。好啦，咁啊今次片就嚟咗先啦，係啦，打呢個錦標賽啊，應該都冇乜人可以超越到我噶啦，除咗第2名嗰個
最後再試多次，睇下佢點樣打贏我。哇！超恐怖！睇我升一升攻擊力啊，係啊，咁啊，先可以打爆佢架車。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啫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，就記住撳個 like 同埋訂閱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同埋咧，大家見到我啦，我有個有個片頭啦，係啊，真係超正。如果你中意我片頭嘅話，你都可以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，話呢個片頭 OK 喎，或者係即係唔靚啊，你換咗佢啦，好樣衰啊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就撳個 like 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